各位朋友，你哋好。隔咗又一段時間呢，我哋終於都開第三集嘅錄播啦。上次嗰兩集呢，我哋全部都係唱流行曲啊。我就曾經講過呢話我哋可能將來呢係會有機會成集都係唱唔係流行曲嘅喎。咁今次呢，我哋就真係成個節目都唱基督教嘅現代詩歌啦。但係咧有一隻歌係比較特別嘅，有唔少嘅教會咧都攞咗過嚟當佢係詩歌咁用啊。但係佢原本就唔係詩歌咁。一陣間我先同大家講呢隻係咩歌。呢隻就會係我哋今日最後一首歌嚟嘅。第一首歌咧，我哋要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一首英文嘅詩歌，來自90年代1984-85年啦，可能好耐之前嘅一個好大型嘅英文嘅系列，叫做 Praise 咧係讚美咁解。來自美國嘅一個好大嘅機構叫做 Maranatha。佢哋咧出咗一首非常之膾炙人口嘅英文短歌，叫做 You Are My Hiding Place， 你係我嘅藏身之處。來自聖經詩篇入邊其中一首詩嘅。呢首歌已經係差唔多有基督信仰嘅人都一定唱過，冇唱過都聽過，係一首好流行嘅短嘅英文詩歌。佢來自詩篇第32篇第7節嘅經文嘅內容。佢係全英文嘅，但係咧就台灣咧都係有。我講錯咗，係1983年添啊！呢首歌1981年添啊，越講越早。81年製作嘅嚇。台灣咧就譯咗做中文，要用要用國語嚟唱啊。我哋今日就唔係唱國語歌，我哋唱翻原本嘅語言就係英文啦。呢隻歌咧係minor 嘅 key 㗎，小調嘅，所以就更加感性啲啦。
songs of deliverance. Wherever I am afraid, I will trust in you. I will trust in you. Let the weak say I am strong in the strength of the Lord. I will trust in you. 咁啊，以前咧有一個好信靠上帝嘅牧羊人咧，叫做大衛啊。咁啊，喺佢做咗皇帝之後咧，佢經歷咗好多好多嘅苦難，尤其是係經常都俾人追趕追殺。咁每一次佢有危難咧，佢都會向佢所信靠嘅上帝呼求，並且咧匿埋啊！佢真係經常都要匿埋，因為佢要俾人追殺啊嘛嚇。咁啊，上帝就係佢嘅藏身之處，咁就向上帝呼求咧，就喺詩篇入邊咧表露無遺，咁所以咧就寫咗一首咁樣嘅詩篇。咁啊，後來咧就有一個叫做 Michael Leitner 咧，對唔住係啦，係啊 Michael Leitner 嚇，曲同詞都係呢位 Michael 啦去寫出嚟嘅，就係啱啱唱過俾大家聽嘅《You Are My Hiding Place》，1981年出品嘅東西嚇，咁啊亦都唱到街知巷聞。我好似冇乜點唱過呢首歌啊，就算喺以前嘅直播都好似唔記得有冇唱過一次咧，可能有，都真係太多年前啦。咁啊，今日咧，今集咧都係一樣咧，係有6首歌同大家送上。唔好意思，今日呢6首歌咧，都係圍繞住一個題材啊，一個範圍啊，就係求救，就係 calling for help 就係需要幫助、需要安慰嘅一啲嘅歌啊。咁啊，呢啲歌咧就係向上帝去求救、去呼求啦，需要安慰、需要搭救啊、需要拯救嘅一啲歌。咁流行曲咧就會冇咁樣嘅題材或者方向。流行曲咧慘極都係講失戀啫，講俾人飛或者自己好孤單。咁但係咧喺詩歌嘅世界咧，係經常都有我哋軟弱無助嘅時候咧，可以揾我哋所信靠嘅呢一個主宰去求安慰得力量嘅喎。咁啱啱咧就送上咗一首英文歌咧，咁跟住落嚟咧就係我哋好熟嘅廣東話語言嘅歌啦。咁嚟緊呢隻歌咧都係比起頭先隻歌咧遲咗，即係新咗9年，1990年嘅作品，叫做《親愛主》。咁喺好幾百年前咧，亦都係有一首好傳統典型嘅古老嘅詩歌咧，又係叫《親愛主牽我手》咁樣咧。咁嗰首係比較傳統嘅作品啊，呢首咧係比較新派嘅作品啊。呢首歌咧頭嗰一句咧又係親愛主牽我手喎，咁啱嘅。咁呢隻歌咧就好柔和嘅，點解啊？因為係一個祈禱。係一首好慢嘅歌，哇！我好耐都冇唱過啦。今日咧有少少係一個即興嘅性質咧，就開咗呢一個錄播嘅時刻。嚴格嚟講，我係冇練過呢隻歌，或者冇練過今日嘅歌，但係咧都即管咧同大家咧真係現場去演繹呢一啲嘅作品係現場嘅錄影。親愛主嚟啦，來自曾經患病嘅吳炳堅先生咧，佢後尾康復啊，上帝醫治佢。吳炳堅嘅喺最痛苦嘅時候喺佢嘅 cancer 最痛嘅時候寫下咗呢一首歌。親
親愛主，牽手建立我，令我走，我願讓步我路途，布滿路看不透，你引路過黑夜，終於危難同渡過，皆因你緊握我，拖帶我，親愛主，牽我手，幫助我去困憂，我願讓我困倦，我傷透，我挫敗中淌淚，試問誰能明白我？深相信此刻你擁抱我。呢首歌就係咁噶啦，一個好深情嘅求告啊！親愛主，牽我手，建立我，令我走，我路途看不透，你引路過黑夜，終於危難同渡過，皆因你緊握我，拖帶我，親愛主，牽我手，幫助我去困憂，我願讓我困倦，我傷透，我挫敗中淌淚，試問誰能明白我？深相信此刻你擁抱我，深相信此刻你擁抱我。深相信喺我哋最困難嘅時候咧，上帝同我哋一齊擁抱我哋，孭起我哋行唔到嘅路啊！咁所以有個好出名嘅故事咧，就係講足印啊，講腳印，就係一路喺沙灘上面都有兩行嘅腳印，一路係延伸出去，但係咧突然間咧，嗰兩行腳印係少咗一行啊，即係佢兩對嘅腳印咧少咗一對，咁點解咧？點解會唔見咗一行咧？原來好困難嘅，我哋已經走唔落去啦，我哋需要上帝咧孭起我哋嚟行呢一段好困難嘅路，所以咧只係剩翻上帝嗰一行嘅腳印，得翻一對腳嘅腳印。咁呢個就係足印嘅故事啊！喺基督教嘅圈入邊咧，信仰入邊咧，生命嘅經歷入邊咧，呢個都係傳頌千古嘅一個故事。咁喺親愛主之後咧，繼續為大家分享呢一類嘅題材嘅歌啊！我哋行到嚟第三首歌啦。第三首歌係咩歌呢？叫做耶和華要保護你喎。咁呢隻歌呢，係有一班小朋友唱嘅，即係小朋友同大朋友一齊唱啊。咁
我哋又將佢攞去呢個嘅護老院嗰度唱啦，又唱俾啲長者公公婆婆聽。咁因為咧，公公婆婆有陣時都會出去嘅出街，咁啊無論佢哋出佢哋入咧，上帝都要保護佢哋，與佢哋同行喎。咁都唔係淨係公公婆婆㗎，我哋每個人出入咧，除咗平安之外咧，都係能夠有信心啦，有安穩嘅腳步啦，有健壯嘅身體啦。咁呢個耶和華要保護你咧，係上帝嘅一個應許嚟嘅。我都唔記得係咪上一個聖誕節，我哋已經開始唱呢隻歌啊！好似再早啲都有試過喺醫院，我又唱過啦，係啦，即係為咗要鼓勵啲醫護人員啊，同埋啲義工啊，探病嘅義工咧，我哋都將呢首歌咧送俾大家。咁而家咧又將耶和華要保護你咧送俾大家啦。直到永遠，我主必保護你。其實呢首歌又係來自另外一個詩篇嘅內容嘅，詩篇入邊又係有咁講咯。咁所以真係有好多詩歌咧係來自 Psalms 詩篇呢一卷聖經嘅書卷嘅。咁如果大家睇到嚟呢度咧，唔知自己睇緊咩咧，咁
咁啊要少少介紹下呢個節目咧，已經係完全改變咗好多季㗎啦，即係做咗好多季喺以前係夜晚直播添嘅，咁星期日晚啦嘅8、9點鐘啦，夜晚咁喺疫情嘅時候已經開始啊，咁嗰陣時就因為個個都出唔到街，個個都喺屋企咧對住啲電話啊、手機就係電話啦、平板電腦啊、電腦啊成啊咁咧，或者電視機啦，咁所以咧有好多人開直播啊，直播去帶貨啊、開箱啊、教洗面啊、教煮嘢食啊、唱歌啊、玩樂器啊、教你做呢樣做嗰樣。咁咧就我都唔執輸嚇，咁我又開直播咧嚟講解點樣去演奏某啲樂器啦嘅秘密啦。咁後來咧就我發現咧冇乜人開直播嚟唱詩歌啊，咁同埋冇乜人嚟開直播咧唱一啲比較健康嘅80、90年代膾炙人口嘅流行曲咧。咁嗰陣時我就開始咗呢個節目。咁嗰陣時係另一啲名嘅。咁唔抄翻咁耐啲嘢嚟講啦。咁而家我哋最新嘅呢一季咧，我哋個名咧叫做《與你相遇憑歌寄意》啊。咁懶長咁啦，呢個名有8個字。不過我哋以前咧曾經有一個比呢個更長嘅名嘅啊。咁你睇翻我嘅 YouTube 咧，你就會見到以前嗰啲嘅一集一集嘅唱嘅歌噶啦。咁以前咧都曾經係改變過幾次嘅詩歌，完全唱流行曲啦，試過流行曲同詩歌一半啦，亦都試過完全唱晒詩歌啦。即係以前咧係每一集唱成12首歌咁多㗎，做個半鐘頭啦每一次。咁而家咧我哋就冇咁耐啦，我哋唔唱咁多歌，我哋唱一半，唱6首歌啫。我哋每次大概係1個鐘左右，係啦。咁因為香港人咧好 pack 得好滿嘅啲時間啊，冇咁多時間停喺度聽或者睇咁耐呢個節目，咁所以咧我哋將佢縮短咗啦。亦都因為我哋有手上咧有好多嘅詩歌咧，要喺嚟緊嘅日子同大家分享，所以咧有啲係完全未同大家唱過㗎，有好多係未同大家唱過咧，咁陸續會喺嚟緊嘅日子咧俾你聽到㗎啦，或者睇到㗎啦。咁又話要保護你咧，就係頭先嘅第3首歌啦。咁亦都係來自另一個詩篇嘅。跟住咧，我哋係唱一首咧，我曾經喺以前嘅直播唱過，起碼都3次嘅一首我好中意嘅，唔算新㗎啦。來自 ACM 香港基督徒音樂事工協會嘅一個作品，叫做《安穩在主裏》啊。咁又係一個賜下安慰嘅信息啦。呢隻歌係本來咧都係男仔唱 solo 嘅，咁我都真係好耐都冇唱過呢隻歌啦，我都有啲掛住佢啊！最近崇拜嘅信息咧，又令我諗起呢隻歌啦。咁呢隻歌咧就係佢哋其中一位而家好多產嘅好多作品嘅其中一位弟兄寫嘅，叫陳奕佳。咁朱浩廉就梗係佳作無數啦，朱浩廉同埋朱浩權呢兩個填詞人咧，我哋都分享過佢哋好多嘅歌㗎啦。好，咁呢隻安穩在主裏咧，又係另外一首好舒服嘅安靜嘅歌嚇。咁安靜嘅歌我哋就唔用撥片啦，用手指彈啦。因主賜我安息，施恩的主，你讓我躺於懷內，愛着我不會變改，一生眾多艱辛
將我心都安穩於手裏，從來沒平安能像主所賜，能在我心深處，像那江水滿溢，全沒歇止。神就是平安主，長夜中給我安慰，你賜下無盡恩惠，讓我安穩在手裏。一生縱多艱辛，主拖帶我渡過絕處，仍然未放手，將我心都安穩於手裏，從來沒平安能像主所賜，能在我心深處，像那江水滿溢，全沒歇止。神就是平安主，長夜中給我安慰，你賜下無盡恩惠，讓我安穩在手裏。從來沒平安能像主所賜，能在我心深處，像那江水滿溢，全沒歇止。神就是平安主，長夜中給我安慰，你賜下無盡恩惠，讓我安穩在手裏。你賜下無盡恩惠，讓我安穩在手裏。因主賜我安息，施恩的主，你讓我躺於懷內，愛着我不會變改。一生縱多艱辛，主拖帶我渡過絕處，仍然未放手，將我心都安穩於手裏。仍然未放手，主
主將我嘅心都安穩喺佢嘅手入邊。咁啊，我有一個唔同嘅唱法啦嚇，咁啊希望大家喜歡呢一個嘅次序。咁有陣時咧，將啲歌咧唔係淨係唱完副歌最尾嗰句 N 次之後就完嘅。有啲歌咧，我哋會走翻去個正歌最頭嗰一節，或者最頭嗰幾句咁樣完㗎。咁咧就有另外一種嘅領受或者表達啦。希望大家中意呢首《安穩在主裏》，真係咪聽完之後安穩咗啲咧？冇咁焦慮啊，冇咁波濤洶湧啊，冇咁緊張啊，或者冇咁激心啊咁。希望咧，我所用嘅音樂咧，能夠幫助到大家咧喺咁瘋癲嘅生活當中咧，能夠得到一個喘息嘅一個空間啊，或者一個俾你去休息、重新得力嘅一個時間。好啦，咁跟住咧又係另外一首咧吉中明牧師嘅佳作啊！咁我好中意呢隻歌噶，咁以前都有唱過嘅。呢隻歌咧叫做主是安息港啊，邊個係你嘅避風港咧？嗱，我哋頭先一開波咧就係 You Are My Hiding Place， 咁已經係英文版啦。而家咧我哋唱中文版，不過唔係嗰首歌，係另外一首同樣意思嘅、同樣目的嘅歌啊。咁呢隻歌咧係一個同頭先 You Are My Hiding Place 就爭好遠啦。呢首係輕快啲嘅。輕鬆啲嘅，嗰首係安靜啲嘅嗰首嚇，嗰首係一個類似都係禱告啦，都係祈禱啦。咁呢首咧就係一個分享啦，係一個見證，話俾大家聽。I tell you something 咁樣嚇，話俾大家聽，邊個係令到我可以休息咧？我可以去邊咧？除咗翻屋企之外，因為有好多人咧翻到屋企休息唔到嘅。可能屋企咧係冇乜位置啊，好逼啊，屋企好嘈啊，屋企可能唔係好乾淨啊，諸如此類咁。咁佢哋翻到屋企咧，反而佢就仲更加休息唔到，又或者瞓得唔好。咁反而咧，佢要去到一個好冇人嘅地方，但係又唔係屋企咧，佢能夠有自己 me time 嘅時候咧，可以重新得力。咁呢個咧就係主是安息港，我哋就唱俾大家聽呢首歌啦。睇下先。心寒無恩主到我，就讓神恩典可充滿我。軟弱絕望，是我主給我力跨過。心寒無恩主懷抱我，眼淚神擔當不再負荷。感激主你接納愛惜我。心寒無恩主到我，就讓神恩典可充滿我。軟弱絕望，是我主給我力跨過。心寒無恩主懷抱我，眼淚神擔當不再負荷。感激主你接納愛惜我。在主裏是安息海港，但遭暴風急雨降，讓我風雨裏能享心裏平安。是主你像漆黑星光，能照亮我心，指引在午夜前行。心寒無恩主臨到我，就讓神恩典可充滿我。軟弱絕望，是我主給我力跨過。心寒無恩主懷抱我，眼淚神擔當不再負荷。感激主你接納愛惜我。在主
指引在午夜前行，上主嘅光咧帶領我哋行黑暗嘅前路。呢個係一個安慰嘅信息，亦都係一個鼓勵嘅信息。咁都係俾我哋咧有一啲嘅希望喺前邊。其實流行曲都有好多希望嘅歌啊，譬如李克勤唱嗰隻《希望》啦，用嗰啲好俄羅斯嘅風格嘅音樂啦，可能大家都聽過啊，甚至喺個 K 房唱過。咁咧就已經差唔多8個字啦嚇，去咗7個幾字。我哋其實過去嗰2集咧，都係喺1個鐘頭之內就已經完成咗啊！其實幾好㗎嚇，即係精簡啲，唔使咁長啊嘛。同埋咧，其實呢啲嘅自媒體，我覺得有好多幾好嘅好處，就係因為我哋放咗上網上邊咧，就唔會拎翻落嚟。拎翻落嚟都係為咗做啲更好嘅嘢擺上去取代啫，可能上一集咪係咯嚇。上一集我第一次錄咧就係出咗啲問題啦，咁第二次我哋再錄咧，即係我再錄咧就改善咗、改正咗嗰個問題咧，就做得更好。咁我想講嘅咧就係其實大家都可以無限次咁上翻去嗰個網站嗰度再篤佢嚟睇再篤佢嚟聽啊咁。就電台節目咧，如果你喺網上邊抄翻舊嗰啲重溫咧，佢都未必會擺咁耐嘅，即係佢有個限期，佢就拎走但係YouTube 都幾好YouTube 同埋 Facebook 都係擺好耐都冇拎走，大家可以重溫。好啦，尋日咧下晝咧教會就做咗一個生死課程咧，好精彩。咁咧就嚟完嘅時候咧，主持人咧就分享咗因為生死嗰個嘅相關嘅信息咧，就佢揀咗一首好好聽嘅歌咧，同我哋分享。咁我哋都幾覺得除咗好貼切之外咧，都真係好感動。主持人話咧，其實喺流行曲入邊咧都揾唔到，唔係喺詩歌入邊咧都揾唔到一首好貼切佢呢個內容信息嘅詩歌咁佢竟然就喺流行曲嗰度咧揾到。呢首歌咧就係頭先我喺節目開始嘅時候咧曾經暗示過咧，有好多教會咧將呢首歌咧係有少少形容咗佢係講上帝嘅個對象即係又形容咗嗰個係一個詩歌嘅性質，咁樣嚟唱，咁樣嚟分享咁樣啦，或者表達。咁其實佢就唔係嘅本來呢首歌係講兩個人嘅相愛，兩個人嘅關係咧扭轉咗主角嘅一生咁樣啦咁但係因為呢一個你咧，就係即係隻歌入邊嘅主角咧，就實在係太過偉大啦佢嗰個愛咧係扭轉咗唱歌嗰個人或者作嗰隻歌嗰個人嘅一生。其實呢隻歌係來自一套電影嘅。來自一套當年都好賣座嘅電影我自己都有去戲院睇嗰套戲就叫做《和平飯店》啦就係阿發哥做主角，葉童做女主角嘅一套戲。嗰套戲都有啲打鬥場面嘅《和平飯店》入邊咧就葉童係做一個唔記得咗咩嘅老闆娘咁總之呢隻歌嘅歌詞咧都係來自嗰套戲嘅內容而寫出嚟嘅，係啦。呢隻歌咧係好多人都聽到就覺得好感動啦。淨係個音樂再加個歌詞就夠啦，都唔使記得個畫面嗰套戲做咩啦但係隻歌的確係來自嗰套戲入邊嘅劇情嘅咁樣啦。但係咧就有好多嘅教會咧都將佢形容為基督嘅愛佢為我哋犧牲咧，扭轉咗我哋嘅一生即係將我哋轉化為一個蒙恩嘅人。呢一個咧就係叫做完全真理呢個理咧可以係一般人嗰個人字部嘅理啦。亦都有人咧將佢變咗做神字部嘅理就變咗做上帝嗰個理。我喺九龍醫院都唱咗好多年嘅呢隻歌，就係同啲院友分享咧。啲院友係非常之中意呢首歌，都係嗰個啦，旋律又靚啦，歌詞又美啦。
同埋演繹嘅彭羚咧，都係將佢唱到好精彩啊！咁又同大家分享呢一首完全因你咧嚟結束我哋今集嘅與你相遇憑歌記憶嚇。咁我哋今集咧有英有中啦，甚至咧有呢一首嘅流行曲咧作為結束嘅，希望大家中意啦。好似有啲走走地音喎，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呢？低咗啊個聲音，直至到我彈呢隻歌，我先聽到佢係低咗，一路都聽唔到佢係低咗。而家好啲啦，咁我唔想大家聽到啲硬耳嘅音樂啊嘛，咁所以要搞好佢先。咁我唱翻彭羚嘅 key 咧，其實都有啲低嘅，不過我又唔想整到佢咁高啦。從前的我迷途失望，海裡面困惑，只感到恐慌。迷途的我如何拍岸？浮沉中碰着這份愛，使我向往。全因你重燃希望，共黑暗來擦亮了心裏燭光。全因你情懷激盪，隨景碰着你，令我得到釋放。你改變命運的結局，陪流淚的我笑着看，一個千秋於塵緣，又像我心再搖盪，打破命運為我阻攔冬日風雪下降，能令一生不迷惘。從前的我，明出錯，但你令我擺脫痛楚。全因你來相助，生已沒有不可，悠然地唱吧這首歌，多得你用心再做我。你改變命運的結局，陪流淚的我笑着看，
多得你用心愛着我，使到我有今日，完全因你。咁啊，基督教咧就仲有一首好出名嘅歌叫做《全因為你》嘅嚇，我諗你都可能知我講邊首噶啦。啊，《全因為你》咧就係來自另外一套福音電影入邊嘅歌，咁啊又係電影啊。咁完全因你，全因為你咧都係類似咧講緊其中一個主角。嗱，當然係另一個主角就係我哋啦。咁啊，其中一個主角咧就係天父啦。咁今日咧就係過咗9個字啊，犀利啦！但係都係一定唔夠1個鐘啊。咁啊就係完成咗我哋第3集嘅與你相遇憑歌記憶啊。咁啊下一次我哋做咩咧？下一次先話俾大家聽啦。啊，到而家我哋都唔知道下一次做咩㗎。咁都係嗰句啊，我哋有非常之多嘅金曲咧，等緊要排隊咧，同大家分享嘅。咁啊，多數咧呢啲歌咧都會係廣東話㗎啦，但係好可能咧極之罕有地咧會有英文嘅詩歌出現，同埋會有國語嘅詩歌出現都唔定啊，或者有國語歌都唔定啊，即係流行曲。咁大家拭目以待，洗耳恭聽咧，就係去等下一集第4集嘅出爐啊！咁我哋就係不定時嘅一個嘅放送呢一個節目。咁啊，貴精不貴多啦，好嘢係咪？如果成日都食山珍海錯都唔得嘅，間中要食嗰啲簡單啲嘅嘢。好，咁啊，我哋下一集再見啦，各位朋友，拜拜。